成日似兩條馬騮咁坐喺度，好似俾人當機嘅啫。你放棄打飛機啦，好唔好啊？今朝打咗，咁我未打啊嘛，大哥。俾耐性得唔得？情人節好多情侶炒大鑊，一炒大鑊啲女一嗌分手，好衝動。佢哋衝動會點啊？佢求其揾條馬騮上床，咁我哋就有機會做條馬騮。啊！你平時懵懵地，都做人幾有野心嘅喎。做人嘅嘢咧，一定要食頭位嘅，有食過好啊。姐姐，點解你頭先係咁同個 waitress 傾偈啊？我冇喎，係啊我親眼見到㗎。真係冇啊！姐姐，你聽我解釋啊！差人啊！小姐冇咩事啊嘛，佢蝦你啊？係啊，呢啲咁嘅禮物啊，俾翻啲咁嘅衰人啊！還翻俾你啊！唔使驚，我差人嚟噶，我可以保護你噶。女仔你都蝦，靚女都蝦，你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阿 Sir，我冇蝦佢啊，況且佢都唔係靚女啊！你講咩啊你啊？攞個身份證出嚟啊！身份證啊！身份證啊，阿 Sir。哇！呢咁嘅人都分嘅。小姐，你揾我啊？我有心事啊，好傷心啊，傷心，你個樣好開心喎。有冇得救咧？你個傷口好深喎。咁點搞啊？翻屋企同你打兩針冇事㗎啦。